實大家都唔係想聽我噶啦。嗱，你又聽過，你擁有咗啦，你又擁有咗啦。你開開啫嘛，梗係唔聽你啦。OK， 咁不如聽龍啦，好嘛？好，咁啊，使唔使喐嘢啊？唔使啊，就咁我得。OK， 係啊，唔使嘥機。喂，大家個記憶會唔會鬆動咗？使唔使聽一次原裝先？係啊，飽嘅，可以啊，跟住咗多耐嘅。聽多一次先係啊，啦。攞翻啲記憶先。因為淨係記住阿 Kisha 嘅啫，得係即係科學化啲應該係反動力裝置。講完都唔明，老細。係啊，哇！咩事？唔好意思，即係手指唔聽話，唔好意思啊。反應啲感情好咗啦，感情好咗，我同你感情好咗。係兩條手，大家和解，闊咗多啲先。聽唔聽得出有唔同先？理論上分來屌少嗰啲嘅，掹咗有啦，坐喺個碌頭都聽到啦。咁咪坐喺雲家仔。OK， 不如講講個原理啊。唔好複雜先啦，咩反動力裝置？咁其實點解會咁叫佢做反動力裝置咧？因為實際上咧，喇叭有個天生嘅個問題咧，係所有廠家都唔會解決嘅。呢個問題就佢有零件就會帶來問題，因為喇叭成個結構咧一定有零件嘅，包括個分音器裏邊嘅電容啦、電感啦、電阻啦，同埋單元。咁所有呢啲零件喺運作嘅時候咧，係會將你推過嚟嘅功率咧減嘅，係唔係加嘅減嘅。所以點解你用部好力啲嘅擴音機，你對喇叭會好聲啲？就係因為佢減得比例上少咗啊嘛。亞數谷落越大，佢係咪都減唔多啊？咁依嚿嘢最好嘅作用咧，就係佢自身有一個引力，佢將佢唔見咗嘅嘢攞翻出嚟，應有嘅嘢會走翻出嚟。其實喺錄音上面咧，你哋頭先聽到嘅嘢係存在嘅，只不過咧喺成個工作過程咧，即係擴音機交過嚟嘅時候，喺個喇叭裏邊損耗咗。咁呢樣嘢係解決唔到，因為你一定要零件啊嘛。咁我要單元多，我一定要有分音器噶嘛，唔係我篤條線落去一齊出聲，咪好衰聲咯。咁呢樣嘢係冇計嘅。咁呢個就做咗呢個動作喺度嘅。咁啊頭先你聽到個分別嘅。我做咩？玩嘢咯。係。老細。係。喂，個原理講完未啊？係講完就講完。講完就大致上講完完。再講落要上堂。OK， 咁啊，大家都聽過龍嘅能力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可以做多少少嘢嘅喎。我哋試一試，加隻鼓落去睇下會有啲咩？因為呢種技術咧，其實係可以疊加嘅。你再加一路加上去都得嘅。咁啊疊加多其實係好嘅。即係唔會 over，因為佢唔係一個帶有源嘅東西，佢係冇源嘅。佢自身一個power 喺度，係將佢嘅能量吸引咗上嚟咧，呢個會行得好啲咁解嘅。撈啊老細撈，係撈。有。整條片啲啊老細。OK。阿 Ken，係。唔好怪我問個蠢嘅問題。唔蠢講。點解喇叭廠唔識做啊？唔係佢唔會去做啊。點解啊？因為喂你做個零件喺裏邊，你點解要做個零件喺出邊咧？呢個嘢做喺裏邊係唔得嘅。唔係可以做喺裏邊嘅，咁但係個成本咪好多咯。咁呢同埋加上一樣嘢，呢嚿嘢我發明咯。係啊，明啦。唔係即係你呢嚿嘢咪會話你喇叭公司啊咁你1萬蚊。如果佢肯買嘅，我會考慮。係啊，會。你呢嚿嘢1萬蚊啫嘛，咁喇叭貴1萬啲。喇叭攬埋都幾廿萬。係啊，所以你咪覺得個價錢會貴咯。其實咧已經有啲人同我哋溝通咗，就話想用我哋嘅技術嘅，不過當然要保密啦嗰件事。咁所以咧，你諗下Boom Magic 同埋 Magic Box 放喺部微型組合裏邊咧，頭先有冇人聽過？有。得唔得？好得咧。咁若果我係將我哋嘅技術加落一個微型組合嚟嘅時候咧，都一樣會發生到一啲事嘅。而家我哋就聽呢個先啦。喂，同埋咧可以轉歌㗎，有要求得㗎啦。
係啊，不過聽埋呢個比較先可以再比較咯。OK，嗱，我哋聽呢個比較先啦。我唔會咁錯噶啦。後邊嗰啲明顯嘅，譬如有民調啦，邊個覺得有分別嘅 ？OK，喂，計數啊！嗱，係啊，你好晒大佬。咁而家就兩隻加埋啦。咁其實咧可以龍龍加埋嘅喎，不過我係龍龍加埋，龍龍虎虎啊，龍龍老鼠啊，龍龍豹啊。咁除咗係可以做呢個功能之外咧，咁其他啲低 model 咧仲可以做地盒嘅喎。嗱，咁我哋話喺型號裏面依家有4個型號啦，龍虎豹老鼠。咁其實咧佢有個界線嘅，就龍同虎係屬於一類，豹同老鼠係另外一類嚟嘅。咁豹同老鼠咧，佢係有另外一個功能就係地盒。咁但係龍同虎係唔可以要嚟做地盒嘅。因為呢個做地盒嘅時候咧就好麻煩，因為佢係全頻嘅。因為地盒最主要嘅目的係帶走 noise。如果你帶走埋工作嘅頻率就大鑊啦。所以就我唔建議攞來做地盒嘅。嗱，你而家我哋見到嗱龍啦，咁就咁嘅 size 啦，虎就咁嘅 size 啦。嗱，呢隻就要豹啦，豹就係咁嘅 size 嘅。老鼠係呢度，再細啲。OK，嗱，咁我哋而家就當佢地盒用，就將佢加落去啦。呢條特製嘅線路係啦。呢條喇叭線咧就係Belden 嚟嘅。咁基本上咧佢係有個 shielding。咁依家咧頭同尾咧個 shielding 話斬斷咗嘅，即係佢獨立咗一個 shielding 嘅。咁喺 shielding 嗰度拉翻條線，做咗個圈仔喺度咧，就俾人夾住啦，就俾咗呢個即係個 shielding 嘅獨立地盒嘅。比較夾住多嚟啫。我想問佢又可以加落喇叭嘅，即係同時加埋二虎啊，可以，即係4隻都可以喎。至少4兄弟成套4個擺上去啦。咁你分體又得，結合又得，點都得。嗱，而家我哋夾就係夾咗喺呢個位啦。係啦。咁我哋留意嘅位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個背景嘅寧靜程度。因為背景寧靜咗嘅時候咧，啲弱音咧就會再出嚟。因為 shielding 最大嘅用處就係排除背景後邊啲毛噪。咁你就會水落石出，聽多咗嘢。OK， 試一試先啊！嗱，呢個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難聽得到嘅。咁如果聽得到嘅時候咧，就有 grading 㗎啦，大家有 grading 㗎啦。我都舉手啦。咁大家聽唔聽得出有冇分別？咁用晒好細，好細，呢個啱㗎。我就加上成個聲係。因為你加 shielding 係個背景嗰個少少嘅啫嘛，即係我哋話真係個好少嘅細位裏邊嘅雕琢咯，呢係。嗱，有 grading 啊！我坐中間位。有耳仔，呢啲係上去金耳朵嗰個級數㗎啦。OK，咁我哋仲有一個嘅位可以加個老鼠仔嘅。咁老鼠仔咧嗰個嗱，因為每一個呢個係冇頭嘅 RCA， 每一個嘅前後級啊，所有嘢咧都係有 RCA 或者係呢個我哋唔使自己做條線出嚟嘅。咁都有 RCA 可以俾你插嘅。你只要個符係插咗落去就已經 OK 嘅啦。即係隨便一個 RCA 位 input 或者 output 啊，啲轉頭嘅都可以嘅。OK， 好。嗰個 grading 要再加一級啦。咁其實即係相對嚟講再幼細好多嘅啲嘢。同埋呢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你當地盒去做嘅時候，你係遇到呢一方面嘅問題咧，個效果就會好明顯。即係譬如你個膽前級受到干擾嘅時候咧，你篤呢嚿嘢落個反應零舍大。如果係你冇乜受干擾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聽到好大反應。就係淨係個 background 咧，我哋話齋黑啲，個背景會乾淨啲咁解。OK， 咁我想訪問多個人喎。嗱，咁一陣咧就會有另外一個測試啦。喂，尹生，嗱，咁我想借大家對手咧，可以多謝呢位仁兄。御用測試員，長期臨床測試。我講埋先，就係話呢個人咧喺我7年前，我係認識嘅。
冇行冇行，完全係未有名嘅時候咧，支持我嘅 product， 全力支持，係啊，咁啊。咁啊，我教你個字唔好喊啦，呢個天使投資者，識佢啦。OK， 咁啊，有個人咁樣支持我嘅時候咧，咁啊，即係佢唔知我叫咩名，佢唔知我係邊個，咁啊都幫我買 product， 咁啊，即係買完之後，本土嘛，買完之後仲要整錯嘅，整錯完之後就幫佢改，改完之後就錯，唔講笑啫。咁啊，但係佢咧都係用咗佢用咗龍啦。亦都用咗 Blue Magic 嘅，佢仲係用咗終極版嘅。咁啊，因為佢係用山寨版嘅龍開始。咁我想佢分享下，究竟你用嘅心得係點樣？心得啊，平靚正啦，最簡單係咪性價比超高咯？啊，用咁嘅價位嚟出到咁嘅聲，啊，咁。都冇乜嘢啦，咁盡晒啦都，係咪啊？平靚正性價比最高仲想點啊？係咪？係啊，效果好好呢次真係，啊，即係呢條線唔使貴都可以咁靚聲，完全冇浪費你啲，唔需要再加嘢啊嘛，啊都可以改善到咯呢個。不過話你加翻靚少少，你都係有改變嘅，啊呢樣，同埋嗰個龍啊，真係相當犀利嘅，其實兩個拍埋一齊用嘅時候咧，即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咧，龍家虎，即係老闆如果係龍家虎有折頭，應該大家買龍家虎咯。我相信佢會有。係啊，係啊。嗱，講起呢樣，我自己心底話。講起折頭，講起折頭 ，OK， 唔該晒先。即係研發嘅路咧，好寂寞嘅。咁啊，有人支持咧，係值得感動嘅。咁啊，少少激動咧係有嘅，咁咯。咁啊，唔好介意。大家激動啦，大佬！我整隻咁嘅嘢出嚟，你夠膽攞去用喎，大佬！第一隻我講緊，唔怕懟任何機。有危險嘅，你承認嘅知唔知啊？我記得我整嗰啲咧就係好肉酸酸一嚿嘢啊，兩條線飛出嚟啊，嗰啲咁嘅肉酸嘢嚟嘅。咁啊，冇學翻嚟得㗎嘛。係我真係好多謝佢。我想借大家掌聲多謝佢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咁啊講翻啲雙魚餅啦，即刻變翻雙魚醬啦。咁啊，今日每人想買我嘅 product 嘅時候，都係可以減200蚊嘅。咁個次數咧亦都係無限嘅，即係你一次可以買3條，一次可以買5條。Cancer 嗰啲就減咗都唔係好過啦。我講啊，大佬有排做啊。OK， 咁啊跟住落去咧，因為咧龍咧就好有趣嘅。咁咧佢咧可以玩好多樣嘢嘅喎，後邊有3粒掣，唔係後邊有4粒掣啦。咁有高、中、低，咁另外仲有嗰條轉個屁股俾大家睇下。你嗰個唔睇啊，你嗰個收埋佢。OK， 嗱，歡迎大家行出嚟啊！你唔使客氣啊，你坐嚟啦，行去捉摸下佢啊！嗱，咁我哋分別有高、中、低啦，然後跟住一個大 Y 同埋呢個高 Y 啦。咁啊上面呢個就係高、中、低音 control 嚟。高、中、低，跟住呢個咧係大 Y 同埋升高 Y 可以選擇嘅。咁而高、中、低咧，即係你 off 咗佢唔係刪咗冇，係減一半。我最記得個 power 打上去 on 嘅時候係 double 咗嘅。嗱，即係個雙寶嚟。即係意思係其實係高中低音，即係個能力冇加多少。其實佢意思即係呢兩條線搭一齊平衡嘅，即係唔係咁樣。唔係，依家佢其實咧呢兩個分開兩段，一段就係 high frequency， 另外一段係 low frequency。當你玩大 Y 嘅時候咧，你將粒掣拍去大嗰個字嗰度 ，BI 嗰個字度嘅時候咧，呢兩個分開咗。分開俾佢。係啦，即係因為預你玩大 Y 或者大 M 嘅，因為如果大 M 嘅時候咧，你唔分開呢個咧，你可能會兩部機 short 咗㗎。係啦，咁但係你玩升高 Y 嘅時候，其實駁上面同駁下面冇分別嘅。
但係你一定要打翻個升用 S 嗰個字，因為佢等於加咗個心把 short 通咗。咁其實係咪等於入邊嗰兩組嘢係double咗個 function 俾 single wire？即係 short 通咗一齊啊嘛，唔同㗎，因為上段有 high frequency，即係嗰個處理同個 low frequency 有啲分別。係冇錯，因為佢係服侍高中嘅，下邊嗰個就中低嘅。即係呢個係一定要接翻，即係好似開音器咁有到高音，呢個一定要接翻個低音。冇錯。如果你中音係，如果你升高 Y 嘅時候咧，譬如個喇叭升高 Y 嘅時候，我淨係駁個低，bắt咗落去個敗字度咧，即係佢淨係服侍你對喇叭嘅低頻。當然你都可以咁玩啦。OK，我哋講多無謂，我哋試一試嚟。咁我哋埋翻位先，乖。係咯，可唔可以播下時候拍嘅？可以，得嘅，冇問題。因為我係對地嘅，咁所以咧係唔經過啲乜嘢嘅。咁你即係唔係直接導通，佢係交個引力過去啫，所以唔需要驚。嗱，頭先最安全。我係停低去撥嘅時候咧，係純粹係停歌，咁等到大家 key 嘅啫。係啦。咁啊，再 reset 咗個朗口，跟住再試個味。即係紅酒，然後跟住飲杯水，紅酒飲杯水咁啫，係啦。大家都開始攰咯喎。不如我哋影張大合照啦，好嘛？咁後邊第一最尾嗰排企起身嘅，咁然後跟住褪後少少咁啊，小草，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啊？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